國家嘅你選總統係外國幫你定嘅條理㗎。以前香港啊，係咪啊？一任個港督有乜嘈啊？美國選總統國際標準，我哋香港幫佢定得唔得啊？咩叫普選都未出現，你就搞到咁多人？一樣有民主黨，一樣黨啦。喂，咩叫民主？咩叫國際標準？你話俾我聽。冇錯，咩叫民主先？民主咪而家咪有民主。呢個石屎啦，就係民主啊！話你聽。一個文教又洗腦啊呢啲，你咪搞掂香港咯，俾你咪嗌住條馬路嘅咩？我佔你屋企得唔得？你話我話俾我聽，民主我如果要佔你屋企，係啦，我咪最憎佢哋咯。我最憎你哋啊！你咪企住條馬路阻撚住晒啦，阻撚住晒啦，咁你憎乜撚嘢啫？你啊傻啊，翻屋企啊！喂，佢係我哋呢邊嘅喎，係咯，你係傻㗎。睇到呢度啦，睇下我呢度啊，人哋接唔中啊！睇下呢度啦，睇下我哋係呢啲，我哋係呢啲，佢以為嘅接唔中啫，呢啲啊，呢啲啊，你睇我，我將由天水圍出嚟㗎。我專登由天水圍出嚟，咁飛曬。